各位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啦。咁今日咧就要介紹翻呢一個嘅港鐵鐵路 server 嘅葵芳站同埋荔景站啦，係啦。咁今日咧就會多嘢介紹啲嘅，冇錯啦。咁咧，如果 Minecraft 嗰個部分咧，我又冇乜點樣起，我主要都係起翻呢一個 server 啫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開始啦！我攞翻個電出嚟先。咁咧就葵芳站啦，係啦，咁同葵興站差唔多嘅啫。咁哎呀，我攞翻我嗰個嘢出嚟先，係啱呢個。咁我哋落去先啦。咁落到去咧就係大堂嚟嘅，係啦，冇錯。咁呢度都係出口啦。咁呢部嘢咧，之前咧已經喺文章嗰度發咗㗎啦。咁咧以呢個咧就係免費自取礦車機啦。咁就如果咧你要攞礦車嘅話，你只要撳下呢粒掣就得㗎啦。咁咧佢會自己彈出嚟㗎啦。我而家示範俾你睇啊！自己彈出嚟嘅。咁我而家 skip 一陣。唔好意思啊，咁就啱啱就skip 咗啦。咁咧就呢一個咧，我頭先都示範咗啦。咁呢個掣咧，佢就會跳出嚟㗎啦。咁我而家咧就裝翻個礦車入去先，然之後再攞翻我而家個礦車先。係啦，咁係啦，有一個問題咧，就係你如果入咗去，但是又要再咁就咁樣啦，係啦，加咗2部機。咁我哋唔係，有時咩而家？咁我哋去另外一個大學，唔係另外一個大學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哋係去呢個係往中環方向啱。咁我哋而家去呢一個嘅荔景啦。咁路程都係遠啲嘅，比頭先喺到葵芳嗰個路程咧係再遠啲嘅。咁都係啦，咁嗰個係咁嘅，佢係上少少，然之後落翻嚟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落地底嘅，去中環嘅。係，因為仲未鋪啦，係啊。咁所以先至會咁啫。我仲未鋪路軌嚟嘅。OK， 好啦，到咗荔景站啦，咁就下層嘅嘢就係咁樣啦，係啦，紅色為主，咁對面就係東涌線嗰個月台啦。咁我而家又封咗佢啦，東涌線仲未落成啦，係啦，東涌線仲未落成，請勿進入。但係咧又唔知道點解會有架礦車度啦，係因為咁啦。咁之後咧呢度都要封，之後咧我會擺個告示牌喺度㗎啦。等下先係咪有嘢？哎呦！肯定又有嘢啦，係呢嚿嘢。哎呀，真係。咁我而家揾翻紅色嗰個嘢先，紅色嗰個混凝土。係啦，咁一陣間我哋呢個站咧，飛機係有3層嘅。我仲未整出口啦，因為我仲未知道個出口喺邊啊！咁所以咧，我去 Google 查下，然之後再整翻個出口啦。好啦，到咗荔景站啦，咁就咁樣啦。咁我而家 stop 一陣先。咁我哋而家上去先啦。咁上到去咧就係轉車大堂嚟嘅。咁咧中間又係轉車大堂嚟嘅，我哋上網 check 過，係啦。咁呢個就係荃灣線就喺最上面啦，就係。唔係荃灣線往荃灣最上邊，東涌線往
有往東涌或迪士尼全部都喺上面。咁荃灣線往中環呢，就係喺下面，荃灣唔係東涌線往香港就喺下面，冇錯，講嘢都幾急下。咁我哋而家上去啦，係啦，咁就呢度呢，就好靚嘅一個嘅荔景站啦，咁相信大家都唔陌生啦，係啦。咁呢度呢，就係往荃灣嘅，往荃灣就係呢邊。咁往東涌嘅迪士尼呢，就係喺呢邊㗎啦。咁呢，機場快線呢，就我哋而家出去睇下先，係啦。咁呢度呢，就係往大嶼山嗰啲路軌啦，係啦，預先起好咗嘅。咁呢度呢，就係機場快線唔經荔景站嘅路軌啦。咁因為機場快線係冇荔景站呢個站啦，咁所以呢，我就自己喺下面呢，就起咗呢一個直行，然之後上返橋同東涌線同埋機場快線搭埋咗一齊啦，冇錯啦。咁呢度就係去葵芳啦。咁我起咗荔景站之後呢，我就會你起咗荔景站，起埋個出口先，然之後再起美孚，係啦。下一個站去美孚啊，係啊，美孚之後荔枝角之後長沙灣、深水埗之後先係太子、旺角、油麻地，再落佐敦之後尖沙咀，再落返港島，係啦，冇錯。即係金鐘、中環，係啦。咁我呢，就開咗一個 server 要俾大家玩嘅，咁就唔知大家應該唔知嘅。咁就係呢一個嘅，咁呢嗰個伺服器個位置呢，就係呢個，係啦。Minecraft MTR 其實唔係 MTR 嚟嘅，我自己整嘅啫，係啦。咁轉行落去啦。咁呢個係外部嘅伺服器嚟嘅，唔係我自己整嘅。咁如果有啲乜嘢，如果想大家互相見面嘅話，都可以入嚟啦，係啦。咁入咗嚟啦，我就係啦。咁係生存模式嚟嘅，呢啲嘢唔係我起嘅。咁呢一個咩嚟㗎？係啊。咁而家出嚟夜晚嚟嘅。冇錯啦。咁就我自己呢 download 咗呢兩個光影嘅，係啦。咁呢，你先至呢起尾嗰個頭先 MTR 嗰個 server 呢，你見到呢嗰個天空呢係唔一樣嘅，咁所以就靚啲啦，同埋真實啲啦。我嘅目標都係真實嘢為主嘅啫。咁呢度就有張台啦，呢度就係有張凳啦，但係冇得坐啦。咁今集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如果中意條片嘅話就撳 like，唔中意嘅話就唔好唔記得咗訂閱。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